好啦，我哋翻嚟咧就講翻呢個嘅 psychology 嘅呢個 corner， 有我同埋 Dr. Pauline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 Dr. Pauline。係啊，咁咧就有時我哋都會聽過咧，就有一個 term 咧，就叫做人格分裂嘅。咁啊，好似好嚴重咁樣啊吓。咁小妹我學嘅時候，當然 normal psychology 有學過啦。咁跟住再學嘅時候咧，就嚴重啲，即係點樣咧？即係你自己變成咗人格分裂啦。係我開始咧就因為當年我讀呢個呢個犯罪學嘅時候咧，就要睇好多電視嘅。係咁開始就見到好多電視咧，就無啦啦就會講嗰啲人就行人格分裂，就分裂咗好多個唔同嘅人，同一時間咧突然間講嘢又唔同咗。係即係咁，究竟係咩回事咧？其實喺心理學嘅角度裏邊講，嗱嗰個其實咧我哋就叫做 DID， 就係 Dissociative Identity Disorder。咁其實咧，嗰個 background 就好複雜嘅，咁我就唔偏向用一個好複雜嘅方法講啦。總之咧，就係佢會喺特定嘅時候，佢就會有一個特別嘅人格去出現，去應對佢發生嘅問題。即係佢用佢 A 嘅身份去處理 A 嘅嘢，係啦，係 B 嘅身份就處理 B 嘅嘢。呢啲人格分裂嘅人士咧，正如我上個禮拜我都問過一個問題，咁咪從小開始已經有咧，定還是可能係有啲 trigger 令到佢會變成咁嘅咧？嗱，其實咧，我想講，其實人格分裂呢樣嘢咧，嗱，如果喺我學嘅時候咧，其實就都的確係有我哋要知道佢嗰個原來嘅，即係嗰個由來嘅。係咁啊，其實嗰啲就好學術嘅，好悶嘅。咁啊，但係簡單啲講嘅就係，當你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好多時你都會有一啲即係 imaginative 嘅 figure 嘅。即係有幻想嘅 figure，好似超人啊，或者係聖誕老人啊，或者公主啊，咁係啦咁樣。咁咧所以咧我哋嗰啲唔係人格分裂，千祈唔好你自己有個細路，佢自己扮 Elsa 嘅時候跟住你話佢人格分裂啊咁樣，Dr. Pauline 講嘅咁樣。唔係咁樣，但係咧有好多時咧，如果係喺好細個嘅時候經歷一啲創傷，或者係一啲即係好嚴重嘅狀況啦，咁咧其實做小朋友咧，其實佢係冇辦法去應對呢啲狀況嘅，因為要做咗一個大人嘅時候，佢可以有一個 solution。去應對啲狀況，但係小朋友係冇嘅。但係小朋友有一種咧好天生嘅能力咧，就係dissociate。嗰個 dissociate 咧就係，我好似將自己 cut off 咁樣，因為你咩都做唔到啊嘛。咁你唯有就係 cut off。咁當你 cut off 嘅時候，當你經常做呢啲嘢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用咗佢 as 一個 coping skill。咁所以譬如你話你再大啲嘅時候，輕啲嘅可能你會我係用一種即係麻木嘅方法去 cope 啦，或者係我哋話走神啊，或者離魂啊咁樣，即係呢啲啦。但係當你喺大個嘅時候，再經歷一啲都係好嚴重嘅創傷嘅時候咧，你就好有可能就會用咗呢一種嘅方法，就係話我變咗另外一個人格出嚟去應對呢啲問題。咁所以即係其實係都有幾大嘅可能性咧，係由細個開始係可能係未必係即刻出現，但係佢可能就係話 emerge 培養咗一樣咁嘅傾向。係即係原則上係，但係我哋亦都唔可以講話所有嘅小朋友都係有人格分裂嘅傾向，完全唔係咁樣。而係我頭先只不過係講話喺即係喺嗰個human development 入邊咧，其實我哋有呢種咁嘅能力，但係當呢種咁樣嘅能力係變得好distort 嘅時候，好扭曲嘅時候咧。咁我哋就有可能，當我哋再面對好大嘅創傷，但我首先想講，其實通常呢啲咧係一定係面對好大嘅創傷。係。而所謂好大嘅創傷咧，除咗一啲 life threatening 嘅創傷，即係話可能係你個生命上面嘅係啦受到威脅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其實有陣時可能長期地喺一個 abusive 嘅狀態啊，甚至乎嗰個 abusive 嘅狀態係你自己都唔知道自
自己係被欺凌啊、被虐待啊咁樣咧，就會慢慢可能真係會有一個咁樣嘅人格去走出嚟。呢啲咁嘅人格咧，其實係走出嚟去保護翻你自己嘅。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嘅人格我應對唔到。我用另外一個人格去應對。咁有冇話咧？其實呢啲人格嘅分裂咧，會分裂到有幾多類嘅唔同人格，或者會唔會即係嗰個 research 上有冇話最多係有幾多個唔同類別嘅人格咧？其實可以有好多嘅，可以有好多嘅，同埋咧，甚至乎咧有一啲好 subtle 嘅，即係譬如可能佢。你都唔知道佢會出現，但係你可能喺某一啲狀況佢先至走出嚟，跟住你就會又多一個人啊咁樣，即係會咁樣樣。咁我記得我自己處理嘅個案，因為我以前係做呢一個即係 rehab 嘅即係 hospital 啦咁樣，咁入邊咧就有好多的確係分裂嘅病人嘅，咁有我即係我會睇咧，通常係幾個人格，即係譬如2個3個咁樣，就係主要嘅。咁我哋講啦，話譬如有一個會係佢嘅真身啦，有一個其實係佢嘅 protector， 有一個係 observer。即係譬如咁樣嘅組合啦，咁樣係有理論嘅，不過唔同嘅理論咧就有唔同嘅即係嗰個人格嘅 category。咁但係會唔會係每一個人格佢嗰個嘅性格啦，甚至可能係譬如聲音啦，或者其他係可以係唔同噶啦？嗱，老實講，我就未去到 dramatic 到完全唔同啊。不過咧，我的確係有一啲個案咧係講咗第二種 language 啊，咁樣或者咧就係整個人個性格唔同啊，咁樣係的確係有啲咁嘅狀況。係我可能即係我哋係幻想，可能第一個人格可能講緊廣東話，跟住第二個講英文，第三個講緊普通話咁。喂，咁好多人係咁喎。嗱，你咁樣，你一句說話你得罪咗，即係好多人。我冇講到呢樣嘢，唔係咁。你頭先講呢句說話嘅時候，應該係第二個人格講嘅，唔係你呢個真身講。可能係嘅。我哋下個禮拜接續呢個話題吓。咁啊，講到呢度為止。